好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到第二日，即係第7個練習。咁我就試下啲線喐少啲，我哋去返22年8月9號嘅9點鐘9點15分。咁佢都係喺返呢個位嘅，咁所以位置上呢，都覺得應該仲係買向上為主嘅，因為其實個分析同之前都冇變，佢喺呢個橫行入邊。個範本出嚟先，試試分析，就係周線圖偏底部啦，之後日線圖偏底部啦。咁如果呢度有個中軸嘅話呢，佢都係橫行之下，咁所以就向上比較有優勢。咁4小時圖呢，就係因為呢段上升動能，咁因為呢個位升，一係呢度上，一係落之後升，一係咧就跟呢一段咁樣落。咁1小時圖都係啦，即係頭先講話上面攞100升啊，定係唔係上面攞100跌啦，定係下面攞100升啊？咁所以如果佢有向上嘅 sell 咧，就要做啦。向下就反而未必做，除非打即時咧就好靚嘅 sell，或者好多共鳴就做都 OK 嘅。但位置上就一定係買升，之後佢0915、0930又係開環啦。兩個都係開0915、0930同埋恆指都係開橫啦，所以就冇特別明顯優勢啦。呢度落，呢度上，呢度上，呢度可以話係呢一個位頂住嘅嗰個禁區。咁即使而家咁樣佢過咗0915、0930咧，個底咧都可以做嘅。咁呢度因為偏底啦，如果我自己就會拉向下落100，加呢個共鳴，橫行中續入，咁就會變咗呢個位、呢個位同呢個位，就唔破呢個，預佢唔破呢個頂，去 short，因為佢0915、0930最後穿咗底呢一度，呢一段。
佢呢度直接回測咗呢度就繼續落啦。佢就直頭唔要呢一個分界線，佢要下一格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冇機會佢回測可以再向下。咁佢吉就快啦，中咗。呢度就會買跌，咁我就會買呢個7568同埋呢個即時嘅突破區，因為佢都突破埋呢一度，咁我全部都係守頂啦。呢度佢踩過一個，因為我都係睇佢先，佢會突破落去，去到前底呢度，呢度係一個跌金，咁佢入唔到個618，我呢個75就會取消，之後618都取消啊，因為佢已經落過去兩次。如果佢咁樣震住上落都得嘅，但係就變咗呢一槍就唔好咯。佢而家呢度都係突破落嚟嘅，哦，咁佢就 cancel 咗上面618同埋0575嘅槍啦，淨係諗呢個突破區個槍入咗去點樣處理。咁佢只係使咗呢個頂落，咁我就齋淨係推 risk-free 就唔識住，好，咁我打咗 risk-free 啦。度就變咗佢而家係點樣上嚟嘅咧？佢又頂翻呢個頂上，嗯，所以呢一次咧就要逆勢咧就入咗要積極食，嗯，但係積極嗰個都覺得 OK 嘅，逆勢積極保護積極服，
所以今次係入咗，但係佢就打返 V3。咁可以睇下艾文佢哋有冇啲咩講嘅。運到佢跟住日期8月，我打日期唔蠢。年8月9號，即係10號之前。好似都冇咩講，係咪呢？1415，開市位 sorry 等於橫行偏跌，都係向行比較快。1025會買咗跌。